啦，我哋個仔啊先至2個幾月大嘅。咁我同佢之間咧，我哋係喺工作識得噶嘛。咁當時咧，佢嚟我公司度應聘，咁啱啱咧就歸我管，因為我喺公司係銷售主管嚟嘅。咁我當時咧睇呢個人啊，人又幾勤，即係幾勤力嘅，做嘢咧又快手快腳，幾醒目嘅。但係咧，即係講到佢嘅工作能力啦，同埋個家庭條件啊，佢真係邊樣都比唔上我噶。哦，咁你又嫁俾佢，佢比唔上你，你又嫁俾佢？即係我係後尾咧，即係睇佢對我好上心啊嘛，即係日日啊識得對我噓寒問暖啊，又肯聽我嘅話喎，我先至俾機會佢娶我嘅咋。哦，即係咁樣，即係意思，即係你係因為佢聽話，你先嫁俾佢嘅。係，因為佢夠晒聽我嘅話，即係我平時我嗌佢啊，即係向東嘅話咧，佢係唔夠膽向西嘅。我指邊度，佢就去邊度。咁你講得你咁優秀，即係話你老公高攀咗你咧，係咪咁樣嘅意思啊？係啊，梗係噶，幸運啊，我係城市人嚟噶，我老公佢即係老家係農村噶。哦，農村你都願意嫁，咁你亦都嗒咗佢個糖啊？係啊，咪因為佢夠晒聽我嘅話啊嘛，即係咧我指邊度佢就去邊度，佢完全就聽晒我嘅指揮。咁你諗啊，如果我揾翻一個條件同我相當嘅，咁呢種人啊，佢通常都好有自己嘅主意噶嘛，我根本就管佢唔到嘅，我梗係中意呢啲即係中意我老公呢種啊，聽我話噶啦。啊，咁聽你講，你真係你個算盤打得好清晰喎。吓，噼里克啦，你個算盤打得好清晰喎。咁聽你咁講，咁你老公都咁聽你話，咁佢哋又會點恰你啊？啊，佢失禮你啊？佢冇咗衣服啊？定係點啊？定係請你食拉麵，定係食咩啊？唔係呀，係佢阿媽啊，即係大頂嗰啲咩爛鬼帽啊，着得污歪歪啊！哎呀，佢嗰件衫啊，仲有嗰啲污漬啊，即係未洗乾淨啊！佢老豆啊，仲誇張啊！佢咪幫人哋整嗰個電梯嘅嗰個指甲入邊啊，仲塞滿晒嗰啲機油啊，黑掹掹咁樣。咁你話佢哋啊，真係咁你修車啲都係修車，好多啲冇話老人家啦、後生嘅，有時啲指甲食咗啲機油落去，好難整得出嚟。呢啲又有乜嘢啫？佢擺明話俾你知，你嫁俾佢知，你都知道佢係農村噶啦，佢阿媽農村戴頂帽都正常噶，係嘛？哎呀，咁你咁委屈嫁俾佢，咁你真係啊，有眼唔識泰山啊！你有眼無珠啊！佢哋意思咧，即係你着得爛一啲係冇問題，但係你起碼你要收拾乾淨，你先先出嚟見人啊嘛。咁你唔知啊？我當時我屋企嘅親戚全部都喺嗰度，話係咪呀？你哋咁樣嚟整喎？係啊，我做邊度有面噶？我塊面姐姐嗱，你嫁嘅係你老公，唔係你，又唔係你家公，又唔係你家婆，你同你老公過日子啫嘛。咁父母嘅嘢你理得咁多啊？係咪先？呢啲你都要計較。唉，呢個日子真係未嫁過去，我覺得你都冇好日子過。佢哋冇好日子過啊！聽你咁犀利。我邊度犀利啊，杏如，咁你哋話啦，係咪啊？咁佢哋第一次見我屋企嗰啲親戚啊，咁你應該要收拾乾淨，你先出嚟見人噶嘛，係咪啊？最起碼要乾淨企理噶。咁你話你呢個樣啊，係咪丟晒我嘅架啦？咁佢又冇露暗，又冇露屎忽，咁呢啲叫農村，農村叫做樸實，你可能唔知啦。又點丟架啊？咪就着得污歪歪，我頭先同你講咗啦，真係好唔注意自己嘅形象啊！咁我話佢又唔露屎忽，又唔露嗰個暗，咁啊點唔好咧？
係啊，你最起碼你要着得企企理理啊！我啱先講咗啦嘛，你最起碼你見人仲係第一次見人哋女方呢邊嘅親戚係咪？或者人哋嗰件係佢最好嗰個件衣服咧？咁你話啦，咩最好啊？我同你講啊，即係你最起碼你要買翻一件新衫，係咪啊？咁你唔買新衫就算啦嘛，即係你嗰啲衫你要整乾淨啊，個上面嗰啲衫啊，仲要嗰啲污漬未洗乾淨噶。就咁樣就早晒出嚟見人啦，話你話係咪啊？嗰陣時啊，即係我覺得我丟晒架咯。食飯嗰陣啊，我全程啊，我黑口黑面，我根本就冇去面色俾佢哋睇。咁你都計較，繼續講咧。你話啦，然之後話佢哋丟我嘅面仲未算啦，食完飯啦，即係我阿爸阿媽同佢阿爸阿媽即係坐低咧嚟傾我哋兩個之間嘅婚事啊嘛，咁我阿爸阿媽咧佢哋就話，哎呀，就俾翻5萬蚊嘅嗰啲彩禮就得噶啦，佢話只要你哋兩個人幸福就得啦嘛，係咪啊？佢話唔使太多嘅，你都唔知啊，亨如啊，佢哋即係聽到咗之後嗰個貪樣啊吓，聽到話只要5萬蚊咯，嗰個嘴人都笑到啊，即係。笑到你到嗰個耳仔根嗰度啦！咁你阿爸阿媽又叫識大體咯？係我阿爸阿媽咧，佢就話即係日子係我哋兩個人過噶嘛，只要我哋兩個人過得開心，過得幸福就得噶啦。佢話佢哋咧即係俾求其俾翻5萬蚊就得噶啦。佢話意思一下嘅。咁你話啦吓，我肯定唔制噶啦。阿如啊，我咁優秀，即係我唔理我嘅樣貌啊，同埋工作啊嗰啲學識，我樣樣都掂嘅話，你話5萬蚊就想打發我啦，就想娶我啦？我當時啊，我即刻開口話，我話你哋想娶我都得嘅，我話你哋一定要攞嗰個28個8嚟，咁好意頭啊嘛，你又知啊，廣東即係要講究呢啲意頭嘅，咁意頭又好又襯得起我係咪啊？結果咧，即係佢哋兩個聽咗之後啊，即刻就變晒面啦，開始喊窮喎。幾多啊？28萬8喎，其實咧一米啊，其實咧我你阿爸阿媽話5萬就得啦，你要28萬8，你明知佢係農村噶喎，姐姐28萬8喎。唔係係姐啊，其實咧佢啲身價咧放低好多咧，應該係9萬8。哎呀，咁點啊9萬8啊？咁佢28萬8啊，要佢有。佢係客 K 嘅喎，北京啊或者係上海啊、深圳嗰款嘅喎，而家身價高嘛。即係你意思係乜嘢？佢阿爸阿媽，即係佢呢個姐姐嘅阿爸阿媽，你有冇聽故事？你有冇聽故事㗎？我聽到佢阿爸佢媽都要5皮，佢要28萬8。係啊，咁一個農村去邊度攞28萬8啊？但係我尊重佢啊，我話佢身價唔止咁多啫。咁幾多啊？起碼都要9萬8。20萬8、28萬8，你9萬8，你傻噶？打咗折喎！打咩折啊吓？你睇下我即係我阿爸媽養我咁大啊吓，又供我讀埋大學，你話啦係咪呀？呢28個8都即係28萬8。其實你哋3800 OK 啦，真係講。3800咧真係笑死人咯，3800。哎呀咪，你咁樣講，你真係講嚟講去都咪正題嚟㗎你嚇。你聽佢講完先，你聽佢講完先，我睇下佢，你聽下佢嘅老公，我依家聽到佢就唔相信佢老公一家趕佢走啦啊！你聽下，你再聽下佢點趕佢走先。咁你話啦，如即係佢都喺度喊窮啊！佢話咧，佢哋喺農村收入低，又冇乜積蓄嘅，咁一味咁喊窮，話佢哋攞唔出咁多，咁最後咧就先至俾咗5萬。佢話剩低嘅咧結完婚之後咧，以後慢慢補齊俾我。後如啊，即係你話邊個都會有困難噶，咁有困難就克服啊嘛，係咪呀？佢哋啊，我睇佢哋啊，根本就係唔想俾呢個錢我啊！如果爬山咧有困難克服，借錢人哋話唔借俾你，唔借俾你個姐姐，真係。哎呀，佢哋想娶新抱咁容易，咁容易娶新抱。你識乜嘢叫9萬8喎？你一走就花啦，你喺嗰度人家絕對冇法啦喎。我同你講幸如啊，佢哋啊就係睇得即係就係睇咗我先有咗 BB 啊！哎呀，就蝦我啦，係咪呀？即係睇到我有 BB 啦，就咩已經係成咗事實啦嘛，就所以咧就求其咁俾5萬蚊打發我就咁樣啊，算啦，係咪啊？你話呢兩個老嘢幾衰啊？佢想要即係想用最低嘅成本啊，就娶翻個新抱返屋企啊！咁啊，跟住咧，
你話咧，即係我呢28萬八算咩啊？後尾啊，我嗰個發小啊訂婚啊，人哋男方嗰邊啊，唔單止即係俾咗幾十萬嘅嗰個彩禮，仲買咗一部車俾佢啊！咁我呢個發小佢就特登喺我面前晒命添啊！你話下，我邊樣比佢差啊？我讀咗咁多年嘅書，我出嚟做嘢我都唔差㗎，我起碼我都做翻一個銷售主管啦，我個收入又穩定，係咪呀？咁佢有嘅我都有，佢冇嘅我又有。所以咧，我後尾咧，我又同我家婆佢哋睇，要佢哋咧再俾錢我買一部嗰個10幾萬嘅車就得㗎啦。我話方便我以後啊出行途上落班啊嘛。嗰陣時啊，我已經係陀咗6個月㗎啦。哦，咁28萬8佢哋都冇，咁又攞10萬，咁你真係攞咗人哋隻居啊，姐姐，你係咪太過分啊？咁有冇俾到啊？係啊，我同你講，一開始佢哋唔肯俾㗎。我當時就心諗住㗎吓，如果佢哋啊唔應承我嘅話咧，我就即刻去落咗個仔，我睇佢哋驚唔驚㗎啦。咁你咪去落咯。係啊，咁結果咧，即係我呢威脅佢哋嚇，佢哋就開始用老一套嚟嚇，就開始喊窮啊！即係佢話咧，俾我嗰啲彩禮啊同擺酒嘅錢啊，已經係同嗰啲親戚朋友借噶啦。佢話佢實在係借唔出更多嘅錢俾我買呢部車。咁我都同佢講啦，我話之前結婚嗰啲彩禮話俾我28萬嘅，你而家上面嘅姐姐，佢哋呢個病你講乜閪啫 ？KK 你刷下咁講咩啊？你呢度卡咗啊？哦，唔係，佢要人28萬8嘅彩禮，佢賠價幾多？你又賠咩價啊？係咪啊？咁賠價咪就賠嗰啲咩蚊帳嗰啲被竇嗰啲咩就得噶啦嘛？仲要賠咩嘢啊？幾蚊帳都皮都唔使帶過來啦，因為你下邊都鑲鑽石噶啦，唔係鑲金嘅。係你理得我鑲乜嘢啊？係咪啊？咁當時咧，我係好嬲㗎，因為咧佢哋結婚嗰啲彩禮話俾我28個8，依家都冇俾。一咪啊，你等我講句話先。嗱，最下邊嗰咪嗰個 JJ 咧，佢係00後嚟嘅。我發現佢都比你懂規矩。你知唔知啊？如果你要求對方俾彩禮，你要俾賠價，賠價係要相當數額㗎。譬如你開口問你攞10幾萬，你起碼你要賠價一部車要20幾萬，你知唔知啊？哎呀，我俾我28個8，我仲要賠一部20幾個嗰啲車俾佢啊！你知唔知彩禮係咩意思啊？賠價咩意思啊？你搞清楚啲先。彩禮同賠價嘅意思要搞清楚，唔係你斂財嘅呢啲手段。你聽清楚我呢句話。我呢個唔叫斂財啊，係你自己唔值銀紙啊，明唔明啊？你懂唔懂得規矩㗎？你同人哋講風俗習慣，你唔清楚風俗係乜嘢，你根本都搞唔清楚，你就係攞有利於你嗰度嚟講嚇，你就要嫁妝，你要18萬8，然之後賠價就蚊帳布，你講得出口咩？你有冇面啊你？賠價係你阿媽俾你嘅底，係你阿媽都當你唔值錢啦，先賠價嗰啲蚊帳布。咁係咯，你阿爸阿媽開口向人哋攞5萬，講明你就係值咁多錢，你憑乜嘢你開18萬8？如果你要18萬8，你揾第二個老公啊！你揾佢做咩啊？俾唔起啊！依家使嚟上嚟做乜柒啫？你依家咪揾個咪得啦，有機會仲買大送細咪仲好。下一個老公就絕對接受你啦。我點解要我嚟講下姐姐，我嚟講下。真係㗎，我爸媽養大我咁唔容易。姐姐，我有經驗，我有話事權。我嫁個女，我攞咗3萬8嘅禮金，但我賠價，我係超出嘅。我點解要超出咧？係我個女去到婆家底氣，我係唔俾人恰我個女，係唔俾人睇我唔起我個女。我賠價，我一對金額，我老公有一對，我仲要將我啲屋係寫晒轉晒我女個名，因為第日都係我個女，就趁佢而家嫁，我當係嫁妝俾佢。點解要咁做？就係我個女去到婆家有底氣，係俾人唔會睇唔起我個女。我係話俾婆家聽。我個女係我個掌上明珠，就係咁啦，姐姐。你攞人哋20幾萬可以，但係你阿媽要賠㗎，唔止20幾萬，你喺婆家先至有地位，先至可以鳩鳩屎屎，姐姐。如果你阿媽只係俾咗蚊帳布你，證明你阿媽係
人哋婆家係睇唔起你阿媽，係一個窮外母，唔係講你係講你阿媽咋，係睇唔起你阿媽，唔係睇唔起你，因為人哋覺得你阿媽唔尊重你，你阿媽唔會錫住你，所以去到婆家，人哋婆家唔會睇起你，係對你一文不值，你知唔知姐姐？我同你講啊，你呢個太自卑啦！我唔係自卑，係底氣，我使乜人哋俾底氣我啊？你有乜底氣？你有乜嘢底氣，姐姐？你有乜嘢底氣喺邊度？你底氣係何在？姐姐你窮鬼！我話俾你知啦，佢嘅底氣咧就係無賴靠我，佢唔係話靠佢娘家俾佢支持。你睇下佢講嘢啊，幾惡啊！貼埋嗰啲大嘅嗰啲咩1.8米，你自己貼埋啦嚇。反正咧，我係唔會貼埋，我覺得我自己係你唔貼埋咪唔貼埋咯，姐姐。你係啱可以，如果你係個兒係啱，你使乜上嚟求助？姐姐一句講晒就係你唔需要上嚟求助。你既然你覺得啱，使乜求助啫，姐姐？你求助使乜求助？你其實咧，你可以開價，唔係1米，因為如果你覺得你矜貴嘅話，你可以開價。但係你唔值啊！你明唔明？人哋唔肯俾咁多錢娶你啊！你唔值啊！而且你揾呢個男人啊！而且你揾呢個男人係達唔到你嘅要求啊！你而家揾個男人係太差啦，達唔到你嘅要求啊！唔該你另覓高枝啦。唔係，等陣間先，等我講佢。唔係上面嘅姐姐，你更高貴，做咩你嫁農村啫？我想問下。唔係上面嘅姐姐，你自己話你自己係銷售總監，總監自己都買唔起車，要老公買咁樣。我自己一個00後，我自己都有一架車啦。然後咧，點解你更高貴？你咁犀利，你咪貼埋個大咩嗰啲錯俾人哋咯，係咪呀？嗱，我又講你啦，你話你銷售總監，做咩你賣你自己賣得咁撚賤啊？做咩嫁農村啫？你更高貴？關你差唔中意聽我講句，姐姐，夠賤咯。唔係等我嚟講句，姐姐，既然你係做銷售總監，點解你銷自己銷到咁廉價，姐姐？我有咩廉價？我依家我話俾你知啦，開高啲啦，你開88萬啦，銷管真係啊！姐姐你廉價喺邊度嚟？姐姐邊個銷售冇車㗎？你個女仔姐姐你知唔知你廉價喺邊度嚟？你知唔知你廉價喺邊度嚟？如果正因為你係銷售總監，你嘅身價，你嘅禮金唔止係20幾萬，你嘅禮金應該係288萬。講俾你聽，姐姐。如果你既然係銷售總監，就288萬啦，我就話你得屎啦，姐姐。好意思喺度講喎，宣揚啲咩三觀不正嘅思想。唔係嗱，姐姐，我哋三觀唔正嘅最正係你啦。唔係邊個銷售？如果好似個人都係咁噶啦，三觀。你覺得三觀我哋個唔正嘅，你就唔使水兩嚟求助。你咁鳩屎，使乜上嚟求助啊，姐姐？我真係求助幸運，但唔係求助你嘅喎。嗱，姐姐，嗱，而家我唔上得嚟啊！嗱，阿心姐聽佢講完先，心姐聽佢講完先啦啊！咁啊聽到佢買車嗰度睇佢點講，睇佢個老公點一家人點啊！睇佢一家人係點樣趕佢走。哎呀，鄧宇啊，咁你話啦，即係我依家我唔開口同佢哋攞嘅話啦，我以後嫁咗入去我就冇機會開口噶啦嘛。咁冇幾耐我哋就結婚啦嘛，係咪呀？咁當時嗰部車咧係佢哋點湊夠嘅，就係。佢哋最後冇辦法啦，唯有將鎮上嗰間舊屋賣咗，先至湊夠啲銀紙幫我買呢部車嘅。咁呢部車就買咗啦嚇。咁後尾咧，即係我哋就擺嗰啲酒席啦嘛。結果啊，佢哋喺即係佢屋企啊，竟然係喺農村嗰度嚟擺呢個酒席喎，一圍啊先至800蚊啊。咁你話啦，我啲親戚朋友啊、同學啊都專門啊，喺農村800蚊好高噶啦，姐姐。喺農村好高噶啦，800唔高噶啦，幸如啊！咁依家啲物價都好貴噶啦。咁你話啦，即係我覺得係幾寒酸嘅。老實講啦，即係我覺得我塊面真係無地自容啊！即係丟晒架咯。唉，我同你講啊，行典禮嗰陣啊，我家婆啊就遞咗一個利是俾我，佢話當嗰個即係俾我啦。即係我當時改口嗌佢做阿媽嘛。叫佢做阿媽嘛，咁佢就俾咗一個利是我。後尾咧，我打開一睇，改口費。即係嗌改口費啦。咁後尾咧，我打開一睇啦，入邊啊先至有1萬蚊咋。改口費有1萬蚊啫。
好太少啦，多啦。幸如，梗係唔多，一對鴨都唔止呢個價啦。你家婆唔啱啊，姐姐，你家婆應該俾到龍鳳鴨你啦。你有冇龍鳳鴨都俾唔成，我唔嫁啦，我講俾你聽啊！真係㗎，家婆要俾龍鳳鴨㗎。龍鳳鴨啊，啲人話龍鳳鴨我改口費啊。龍鳳鴨咪改口費咯，龍鳳鴨之後仲要俾1萬蚊㗎嘛，冇金嘅價做咩，姐姐？我撐你姐姐。冇金器咩？你家婆。燈姐啊，應該係俾乜嘢咧？俾mấy銅錢嘅，放mấy銅錢落嘅最啱噶啦。唔係，嗱好老實，姐姐，你斟茶可以俾到龍鳳鴨，再俾改口費。嗱，呢樣我撐你姐姐。咁我當時啊，我即刻就火起身啊嘛，即係佢哋仲喺度食緊飯嘅時候，我粒聲唔出，我就直接走過去，我將嗰張台就牽住，就掀咗佢。咁你話啦，結婚喎你啊姐姐，你結婚你牽台？霸氣啊，有霸氣嘅。我話俾你知啊，幸月啊，即係人哋嗰啲改口費最少都要2萬蚊㗎，好嘅嗰啲咧仲有6萬6啊、8萬8嗰啲㗎，係咪啊？咁佢先至俾1萬蚊嘅喎，你話係咪有打發嗰啲黑啲啊？姐姐你早識我教你。如果當時你家婆係俾1萬蚊冇俾金額你嘅，我係如果我點做咧，姐姐，我即刻就攞翻去杯水掟落地下，將1萬蚊掟翻俾佢。八婆1萬蚊我唔要，俾翻你。咁啊，姐姐，咁先霸氣啊，姐姐！嗱，我唔金你都嫁啦，冇地俾我，即係嫁到我咁 cheap，唔係，甚至嫁到我咁 cheap，我唔嫁啦，真係。就係咯，姐姐你應該係咁啊！你講啊，我教你姐姐，你家婆唔啱。你結婚嘅喎姐姐，你牽台，你真係人才啊！繼續講啊！我太嬲啦，幸月。咁後尾咧，我家婆見我真係好嬲啊嘛，然之後咧佢先知將即係組織啊，收埋嗰啲禮金啊，全部都俾咗我。即係俾我之後咧，我啲啖氣先順咗啊！咁啊，咁你真係偉大啦！啊，繼續講。唔係偉大啊！幸如大吉利是咯，結婚嗰日翻台，姐姐你真係唔得啊！你姐姐，你佢家婆做得唔啱邊度咧？佢應該嗰個家婆應該喺神位度攞張出嚟俾佢嘅。嗰1萬蚊算乜嘢啊？一張幾百億咧，俾過你啊！如果我係你家婆，而家我真係做得唔啱咯。要幾多燒幾多嘅，唔使燒啊，直接俾佢啊，搭俾佢啊！我吹過你哋8號，你哋呢啲使乜燒啫？直接搭俾佢8死人，1億聲。一張阿 Miss 就1張就夠啦。係啊，1張就夠啦。1米你猜乜嘢啫？你自己喺度反台，你婚禮反台，你仲猜乜嘢啫？你知唔知幾唔老禮啊？大吉利是㗎。姐姐結婚上面反台係大吉利是，係禁忌大忌嚟嘅反台，你知唔知？算啦，知係乜嘢啊？呢個老公唔啱你㗎啦，你呢條婚姻冇行啊！我先咁嬲嘅咋。我都教你啊，姐姐，有咩流嬲啫？我掟翻俾佢，仲要鬧佢。你由見面嗰時食飯就嬲到結婚嗰時，你都未嬲夠啊？點解你個老公令你咁嬲，你要嫁啫？因為我真係諗唔明白咯。人生活來一次世上，點解你要為咗嬲而活一世啫？佢真係好失敗啊！又話自己銷冠，自己又賣唔出自己，而家又冇人要。你睇佢講埋落去啦，肯定冇人要啊！佢唔係冇人要，佢係豬人嚟啫。我哋買豬肉，佢打豬人啫。係啊，你哋聽我講啦，唔喺度一輪嘴咁插嘴。你繼續講。即係咧，咁結婚之後咧，我就冇翻工啦嘛，我留喺屋企度休養啊，我仲係我阿媽過嚟照顧我啦。我阿媽咧，佢就日日煮嗰啲好嘢俾我食嘅。哎呀，幸啊！咩好嘢？介紹下俾我認識下好冇？我真係啲農村人未見過好嘢啊！介紹下啦，咩好嘢啊？幾大方啊！即係嗰啲榴蓮啊，嗰啲藍莓啊、草莓啊，嗰啲貴價生果啊，佢成日都買埋俾我補身體㗎。哇！你做乜食南魚啊？咩啊？藍莓嗰啲就叫做貴價生果啊？仲有榴蓮啊！榴蓮好貴啫，榴蓮咁仲有咩啊？榴蓮就有少少貴。咁仲有咩啊？你冇試過貴價水果啫？藍莓都話貴價水果，你係咪呢一世？你真係 cheap 到冇人有啊！話俾你知啊！唔係喎，榴蓮唔好貴咗，Miss周，我哋超市19個9啫喎。依家唔止啦，依家咁天氣。哦。我天而家成19個9，而家我唔知。你真係未見過生果啊！藍莓9蚊9、7蚊9咗一盒啦，食到你反白眼，你仲話貴價生果，你都未見大蛇屙尿真係。係你見我大蛇屙屎雞屙尿啊佢。咁你唔買貴啲啊？即係結果上個月咯，即係我家婆從即係喺農村嗰度過嚟探我啊嘛，然之後咧佢就帶咗2箱梨，即係山長水遠佢搭車過嚟啊！你話啦，係咪呢埋呢啲出邊做乜嘢啊？
即係呢啲梨啊，係我度呢邊嘅超市買啦，係咪啊？唉，你話仲使佢特登帶過嚟嘅，然之後話即係佢就當呢個梨啊係嗰啲咩寶貝咁樣啊！唉，我覺得佢真係冇見過世面㗎。我送俾你上你同人一個仔分梨啫，分梨啊，你知嘛？係你收聲啊你！咁自己種嘅唔好咩？你啊？係佢話係即係佢自己屋企種嘅，佢話冇。唔係啊，你家婆邊度嘅啫？可以種到梨嘅？你廣東人嚟嘅喎，佢農村嫁邊度啊？可以種到梨啊？有冇嫁廣西？冇俾佢，我想聽佢答邊度種到梨啊？三華梨係嘛？自己種嘅梨俾你，邊度㗎？聽我講咗先得唔得？然之後咧就佢就話呢啲即係冇噴嗰啲咩農嗰啲農藥㗎嘛。唔係啊，你答我先啦，我想知道梨係產喺邊度產地啊？我頭髮長結的短啊！然之後咧，即係佢我見佢即係咁孤寒下喺度揾。我丟嗱聲，你嫁邊度都未講得出啊！真係。我使咩答你呢個啊？你真係搞笑嘅啫！你係乜水啊你啊？我要答你真係假到隻閪咁話俾你知啊！真係。你講一講其他啦，佢自己種嘅三華梨，仲有梨仔，咁就講出。你講嘅梨係雪梨啊？雪梨邊度產嘅雪梨啊？梨我邊度產嘅，反正人哋就種得出，得啦。所以咪話你個編劇寫到係差到閪咁咯。你差到閪咁，你可以落去，你可以唔死聽㗎嘛。我沙發咁樣，點解落去啊？話俾你知。係咩啊你啊？世面你自己都冇見過世面，藍妹都可以當貴價水果。係啊，冇你咁巴閉啦，冇你咁冷死巴閉啦嚇。咁你上嚟曬咩命啫？你冇啲公主命，又有啲公主病。係啊，你哋唔好怪啦，人哋實習生嚟㗎，個編劇實習生。係啊，然之後咧，即係咧，我覺得即係呢根本就係孤寒，係唔捨得啊嘛！你話啦，係佢又唔係日日嚟我屋企嘅，係咪啊？有咩好唔捨得㗎？本身你家婆就係孤寒啦，姐姐，有乜理由斟茶俾1萬蚊一對龍鳳鈪都唔俾得出？直頭就孤寒，我係唔係龍鳳鈪嘅心啫？我覺得佢家婆唔俾1億俾佢都覺得都係唔做得唔啱，話俾你都係佢家婆嘅錯。佢家婆係錯啊！我話家婆錯啊！冇素質嘅人哋喺呢度講，你哋講一句插一句，講一句插一句，係咪你哋？爽唔爽啊？插得你爽唔爽？即係好姐姐插得你舒唔舒服啊？插得你舒服啊？你死落去啦！你哋死擺嘢婆，快啲躝屍趌路啦，躝出去啦！係你哋姐姐都冇晒傾偈，你哋各位姐姐都唔使傾偈，我係擺嘢婆啊！話俾你知我老啊！話俾你知我驚你冇老嘅人啊！唔係講笑啊！姐姐我係擺嘢婆啊！我驚你唔活唔到我咁嘅年齡咋，姐姐我講俾你聽啊！姐姐我真係㗎，我係擺嘢婆嚟㗎。嗱，你哋別小心俾台啊嚇！黎姐姐你幾歲啊？水閪咪走咗啦，俾我哋戳到講唔落去啦。唔係，我哋唔知都走咗添。你明啊？佢係即係講錯嘢俾台咗係咪啊？係咪啊？唔係，有啲講落去先，可能之後就有大鑊嘢發生嘅。問題係佢話佢自己係銷售總監，加入邊個銷售冇車嘅？咁唔好理佢，吹水啫，由佢啦。佢咧對唔閪住咯，俾我戳到佢走閪咗落去，我落去啦。俾你上嚟明講唔閪住啊！係對唔你唔好對唔閪住啊，Miss Jo。嗱，到而家輪到你講故仔。我做咗幫兇啊，Miss Jo。我冇故仔啊，我要洗面啦！依家我洗面，令自己清醒下劑先，乾先糊塗啊，爸。係你個頭。大家點讚啊！點讚啊！咁啊，等佢聽佢講完先，聽佢講完再插佢，咁先舒服嘅。有冇再練咪啊？佢應該唔知係咪10分鐘定係點樣咧？哦，講錯嘢啫。唔係，佢應該係話我哋嗰時講錯咗嘢。哦，咁唔關我哋事啊。佢係可能佢有即係顯示佢有，亦真係有咩低咩嘢。